首先咧就教大家點樣去 Android Market 度咧就 download 個 Apps 落嚟先。咁我哋去撳 Market 啦，咁跟住咧就撳 Search 啦。好啦，就打跑馬機。好啦，見到跑馬機之後咧，咁我就咁撳。佢呢度咧就會話俾你聽咧，呢個 Apps 咧有啲咩玩嘅啦。跟住咧就撳 Install， 跟住撳 OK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喺呢度咧就見到跑馬機呢個 Apps 咧就 download 緊啦。好啦，完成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出翻去喺翻應用程式嗰個位，見到跑馬機呢個 icon 啦，撳實佢，放手，咁佢就會已經加咗喺主畫面㗎啦。